小布甸長大了，變咗大布甸啊！皆因呢，我哋上年出咗呢一款迷你嘅巴斯克布甸蛋糕，大家都講話太細個唔夠食喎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出咗呢個大嘅 version 啦。等我同大家分享製作過程，睇下大家可唔可以偷到師啦。首先要打順滑嘅巴斯克底醬，整起咗巴斯克蛋糕之後呢，咁就要將呢個布丁呢慢慢喺錫紙度咧拎出嚟。咁呢一步呢，其實最考功夫嘅，因為如果唔係呢，其實個布丁係好易爛嘅。哇！你睇我哋呢個布丁，見到都好想食一啖啊！咁我哋咧之後就會將佢咧小心翼翼咁擺上去巴斯克蛋糕度啦。咁我哋咧就會擠翻一個復古嘅擠 cream。咦？你係咪以為就快整完咧？咁都未嘅。咁仲差呢個面未整好喎，咁就會再擠個 cream 啦，加翻一個咧復古嘅車厘子裝飾。試下幻想一下軟滑嘅巴斯克上面再配呢個蛋味香濃嘅焦糖布丁，少少甜唔會漏。由於咧上面每一粒嘅日式布丁都係我哋全人手製造，製作需時，所以咧只係期間限定，大家把握機會啦！